啦，有蝦啦，有花膠絲啦，睇下個濃湯係得啊，係好濃啊！睇下點樣先？哇！真係好食到停唔到口，再試多嚿先，真係好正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見到我啦，咁啊入到嚟廚房咧，梗係帶大家又揾好嘢食啦。金薯牛柳粒啊，見到我哋有啲安格斯嘅牛柳粒啊，有一啲打咗嘅薯仔喺度啦，同埋配合埋一啲青紅椒啦、落油啦、油爆啦，咁啊先係啦。將埋啲薯仔爆香去揾啲油，師傅咧會用一個溫條鍋啦，慢慢去煎呢個牛柳粒。好啦，我呢個蜜餞金薯牛柳粒咧，大家係咪好想食咧？咁快咧，我哋就行翻出嚟啦。OK， 咁我哋睇睇先。頭先見到哇，又有青紅椒啦，又有洋葱，哇，非常之豐富嘅配料啦。仲有我最中意食嘅咩啊？炸香咗嘅薯仔啊，非常之正，同埋加埋一啲牛柳粒，仲有咧加咗啲白花蜜落去啊！哇，好嘅，真係哇，好香嘅牛肉味，因為用咗安格斯牛。好啦，不如又試下呢個薯仔係點樣先。呢個薯仔一流，夠腍啊！外邊咧有少少脆口，真係好正。啊，呢個好氣口。入嚟廚房，我哋今日咧介紹一個名貴啲嘅食材俾大家。呢個店面係好高嘅，福興濃湯雞煲翅。咁啊，我哋睇一睇啲材料咯喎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個魚翅啦。咁啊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雞啦。哇！喺點解隻雞出嚟個湯咁濃？嗰隻雞咧仲咁完整嘅，就係因為我哋用咗呢半隻雞煎香晒佢個雞，佢有啲金黃色嘅時間，我哋就擺落個鑊嗰度，再用滾水去扯你個湯出嚟。基本上我哋係用一隻雞嘅，呢半隻咧放翻我哋嘅雞煲嘅濃湯就去滾翻呢隻雞，因為呢隻雞咧仲有雞味，乜頭嘅魚翅上去咧就變成我哋呢個好味濃湯雞煲翅啦。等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先好嘛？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又有見到好靚嘅魚翅啦，仲有一隻好完整無缺嘅雞啊！呢個就係雞嘅精華嚟啦。好，我哋加少少魚翅啊，大家見到啊，哇，好靚嘅魚翅啊，疏疏嘅魚翅，哇！我加埋佢啲湯度，唔好客氣啦。加個魚翅先，加個魚翅啱啱好啊！哇！非常之濃烈嘅雞湯，嗰個雞咧仲係好幼嫩嘅，咁所以咧呢個雞煲翅咧非常之濃有味。真材實料啊！見到我個製作過程㗎啦，係嘛？好，嚟到廚房咧，有啲咩好介紹咧？就係一個餅王魚翅撈飯啊！話以前咧80、90年代咧啲人講咩啊？魚翅撈飯、魚翅朗口啊嘛！今日嚟帶大家一齊魚翅朗口啊嘛！咁我哋有啲咩材料咧？當然啦，講得艇王嘅會有蟹肉啦，有蝦啦。有帶子啦，仲有啲花膠瑤柱啦，仲要加埋咩咧？一梳梳好靚嘅魚翅啊！點解叫艇王魚翅撈飯咧？大家有冇食過艇仔粥啊？艇仔粥即係咩啊？喺個水上人啦，岸邊嗰啲咧新鮮材料啊嘛，嗰啲蟹啊、嗰啲海鮮啊咁啊，嗰啲叫艇仔啊嘛，係嘛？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呢一度介紹一個艇王魚翅撈飯俾大家。話咁快我哋就煮好咗喺廚房出嚟啦。咁啊呢個艇王魚翅撈飯咧就喺我面前咯喎。有蝦啦，係咪啊？有啲花膠絲啦，見到有帶子啦，係啦，呢個艇王有魚翅喺邊度啊？真係有魚翅嘅喎，有魚翅啦，帶子蝦啊，仲有花膠絲，哦！人哋成日話魚翅撈飯，我今日咧就試下魚翅撈飯，俾大家試下先。哇！啲蝦好爽，啲蟹肉好鮮味。好香啊個魚翅！呢一個魚翅咧有啲咩唔同啊？佢加咗一啲誒元素，即係一啲海鮮落去咧，配搭喺